你心入面係咪一直都有一樣嘢好想做？不論佢係大定細都好，但係俾呢份 full time 阻住咗。佢可以係一個 side project， 一個 side business， 甚至乎係一門手藝都好，一個你擺喺心入面嘅一個小小夢想。但係當你每次想做嘅時候，你都會覺得我返工已經好攰，我已經冇晒精力，冇晒呢一個時間，我仲點樣去做到呢一件事？然後你就會同自己講，咁不如聽日先算啦，下個禮拜先開始，等我完咗呢一個 project， 等我冇咁忙先。但係你等咗冇咁忙嘅呢一日，等咗幾耐？我哋成日都會覺得，只要我哋做多啲嘢，做快啲，賺多啲錢，就會有冇咁忙嘅呢一日。但我諗你同我都深知，其實冇咁忙嘅呢一日，你係未必會等得到呢一日嘅。可能你已經等咗好多年，更何況你想做嘅嘢，其實唔會淨係因為你有冇咁忙嘅一日而可以完成，你係需要有冇咁忙嘅一個 period， 甚至乎係冇咁忙嘅一個人生，你先至可以完成得到佢。尤其是喺亞洲做嘢嘅各位，有邊一份工係可以俾到我哋有冇咁忙嘅呢一日呢？咁可能你已經會覺得，或者會有少許絕望咁樣諗。咁係咪真係我以後我呢一個人生都做唔到我自己想做嘅嘢？其實係有解決方法嘅。其實我哋個問題唔係我哋唔夠時間，亦都唔係我哋唔夠能力去做自己想做嘅嘢。我相信喺亞洲工作嘅各位，能力絕對唔係一個問題，而係我哋嘅思維令到我哋陷入咗我哋自己會覺得冇辦法可以做到自己想做嘅嘢。而呢一個思維模式係我哋由細到大被教育喺呢一個亞洲文化嘅教育底下擁有嘅一個思維模式，就係我哋覺得只要我哋做得更加多嘢，做得更加好，咁我哋就會達到我哋想要嘅事情。呢一個思維模式嗰個問題係，我哋會覺得如果我哋要實現心入面嘅少少嘅夢想，我哋做嘅嘢係需要更多。聽到好似好 make sense， 好多人會因為有呢一個思維模式，就會諗點樣可以去做多啲，可能早起身1個鐘啦，讀多幾本書，學多一個 skills， 然後weekend 都淨係做需要做嘅事情，而冇咗一個想要嘅人生。但係佢哋就係因為做咗咁多嘢，所以變咗佢哋會 burn out， 最後佢哋會 give up。當我哋為咗想追求想要嘅人生而做得更加多嘅時候，其實我哋反而離我哋想要嘅生活係越嚟越遠。我哋想要嘅生活，我哋想要嘅人生 suppose 應該係令到我哋去開心，令到我哋得到滿足。但係點解我哋反而越做越唔開心，越做覺得越大嘅負擔？咁可能你會即刻覺得咁。好多成功人士都係做到想做到想做嘅事情，一定會係先苦後甜㗎啦。有邊一個唔係辛苦一輪先至可以做到自己想做嘅嘢？我同意，亦都唔同意啦。我同意係因為冇錯嘅，即係我覺得如果要去到想要嘅人生，你一定要努力。但係我唔同意嘅位係，我曾經都為咗得到自己想要嘅人生而跌入咗一個無底洞。我發現當我覺得我要做得多嘢啲嘅時候，我只會發現原來我有更加多嘅嘢要做，然後距離我想要嘅目標就會越嚟越遠。就好似我由一開始做 YouTube， 我之前有一個英文嘅 YouTube channel， 我一開始以為我淨係需要識得點樣去拍片，簡單嘅剪片，然後 post 上YouTube 咁就 OK。到後來，當我真係好深入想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我發現有好多嘢係我覺得係我需要去做，例如學 SEO，title 要有10個，跟住 thumbnail 都要整3個。總之就係我越做一樣嘢，我就會發現原來我有更加多嘅嘢係未去做，我跌入咗一個無底洞。喺呢一個過程入面，我覺得係一個負擔多過一個享受，甚至乎有陣時我都會同自己講嘅係，其實我做咩要自己攞嚟辛苦？我而家嘅生活其實都唔差，我做咩要花咁多時間去學呢樣去做嗰樣？甚至乎係我用咗好多錢去上堂。如果我咩都唔做，我淨係返我呢一份工，我嘅人工係夠使又得，即係我嘅人工係可以過得好舒適。點解我要咁辛苦去做呢樣嘢？所以當我有呢一個諗法嘅時候，我就會變咗做下停下，做下停下。但係停咗之後又會好想繼續 pick up 翻，因為呢一個係我心入面一直都好想做嘅嘢。但係過多幾個月又會再 give up。咁一日得24個鐘，咁當我係咁塞嘢俾自己做嘅時候，我一定會覺得我越嚟越冇嘅係時間，而距離我想要嘅生活好似真係越嚟越遠。直到我睇咗有一本書，佢真係點醒咗我。呢一本書叫做 10x is easier than 2x， 而呢一本書直接指出呢一個思維叫做 2x 思維。2x 思維就好似頭先咁樣講，就係你想要更好嘅生活，就要做更加多嘅嘢，更加多 effort， 更加多 skills， 學更加多嘅嘢，睇更加多嘅書，目的就係為咗得到你想要嘅嘢。呢一個就係 2x 思維。但有一個致命嘅問題，關於 2x 思維就係你時間同精力係有限嘅。如果
你用2X 嘅思維去追求你想要嘅生活，你越做越近，你越做越多去追求你想要嘅生活嘅時候，就好似你想夾硬將24小時變成30小時咁樣，即係冇可能。咁所以2X 思維去達到你想要嘅嘢係一條好辛苦嘅路。咁如果唔用2X 嘅思維，咁我哋應該係要用乜嘢思維啊？呢本書嘅答案，而都係呢一本書嘅核心就係叫做10X 嘅思維。而且作者仲覺得10倍係比2倍容易。佢嘅意思係你要達到10倍嘅目標，其實你會比2倍嘅目標更加容易。10X 嘅思維就係將你嘅目標乘10，即係可能你一個月想賺5萬蚊，咁你就會變咗10X 之後，你一個月就會賺50萬咁樣嘅目標。咁當然啦，我一睇到呢一個，我已經覺得成件事係黐線啦，同埋冇可能，因為我連2X 我都未 achieve 得到，我連2X 都覺得已經係耗盡咗我成個人生嘅努力，耗盡咗我呢一個所有嘅精力嘅時候，仲叫我去 achieve 呢個10X 嘅生活，跟住仲要個作者覺得10倍比2倍更加容易。我覺得係冇可能嘅一開始，但我又真係俾呢一本書嘅 concept 吸引咗，即係有邊個唔想自己嘅生活係10倍更加好，係咪先？咁所以我就繼續睇呢一本書啦。咁然後我就發現其實佢又真係有佢嘅道理。佢講咗3樣嘢係我從來都冇諗過，但係因為佢講咗呢3樣嘢，我真係開始慢慢反思緊我之前睇過嘅唔同嘅人啦。我就發現原來有啲人一年入面可以有咁大嘅轉變，就係因為佢哋追隨咗呢3樣嘢，就係因為佢哋相信10X 嘅思維，而佢哋都有用10X 嘅思維去過佢哋嘅生活，所以佢哋先至可以一年內有咁大嘅轉變。我覺得純粹知道點解10倍比2倍容易，係已經令到我個腦好似開咗咁樣，令到我已經係相信呢一件事，然後向呢一個方向行緊。第一個原因，作者覺得10倍比2倍容易，係因為2倍嘅路係要你做更加多，但係10倍嘅路係要你做嘅嘢唔同。2倍嘅本質就好似頭先一直所講嘅例子，就係你而家做緊嘅嘢，只要做更加多、去達到你想要嘅生活。但係10倍係做唔到嘅。10倍嘅思維係逼你放低做多啲嘅呢一個 default 嘅諗法，反而係去逼你去諗一條完全唔同嘅路。你唔會再問自己，我究竟可以擠多幾多時間出嚟？我要做多啲乜嘢？你會開始真正問，其實有邊一啲嘢真係可以 lead to 我嘅 10X life？ 我獨特嘅強項係啲乜嘢？有冇一條路係可以俾我直接去到嗰一個位？有一個好具體嘅例子係我之前上關於 business 嘅堂，成日都會講嘅，就係假設你而家諗自己係一個 therapist， 或者諗自己係一個補習老師、美容師等等等等。如果你想將你嘅收入翻倍，你會諗啲乜嘢？即係你可能會諗到嘅係你接多幾個客，開多一個 workshop， 做多啲嘢。你諗嘅嘢淨係會諗點樣可以做多啲去有呢一個2倍去收入翻倍。但如果我而家問你，將你嘅目標變咗做10倍，賺10倍嘅錢，頭先所講嘅方法其實係好難俾你去到一個有10倍嘅收入。當你諗點樣有10倍嘅收入嘅時候，可能你就會 start to 諗究竟我要 serve 嘅係乜嘢人，因為你 serve 嘅係乜嘢人，其實好直接影響到你嘅收入。用翻我哋用緊嘅例子就係，其實你做一個 therapist，provided that你係好 qualified as 一個 therapist 嘅話，你 provide to 一個可能professional worker 同 provide to 一個 celebrity 嘅方法，其實可以係一樣嘅。但係因為嗰一個人係 celebrity， 你可以收佢10倍嘅價錢。所以呢個就係 the power of 10X 嘅思維，佢令你諗嘅嘢係會唔同。所以10倍其實唔係要你辛苦多10倍，而係10倍係需要你做嘅嘢係唔同，唔係做更加多嘅嘢。而第二個原因，點解10倍係容易過2倍？我覺得係 build up on the first point， 就係2倍有太多嘅選擇，而10倍係逼你聚焦。我哋好多人都會有呢一個係咪叫做 decision paralysis， 就係當你有好多選擇嘅時候咧，你會唔知應該去揀邊一樣嘢，或者可能你所有嘢都係做少少，令到你所有嘢都係半桶水，做唔到，發揮唔到你100% 嘅 ability。但係當你用咗10X 嘅思維去過生活嘅時候，其實10X 思維就好似一個 filter 咁，佢就會幫你 filter 走一啲根本冇用嘅方法，而逼你去聚焦，淨係用一個方法。咁你唔使揀。當你唔使揀嘅時候，你將你所有嘅 energy 淨係用喺嗰一個方法上面，咁你就會喺嗰一度得到好大嘅進步，得到好大嘅改善。10倍思維嘅聚焦力係逼你唔可以再試太多嘢，尤其是我哋呢一啲有 full time 工作嘅人，我哋想做自己想做嘅事情，其實我哋係冇好多嘅時間，亦都冇好多嘅精力。咁所以我哋係唔可以咩都試，咩都做，咩 skills 都學。
咩路都試下行去睇下得唔得，而係我哋需要有一條比較少彎曲嘅路去達到我哋想要嘅嘢。呢一個就係10X 思維 serve 到嘅目的，就係幫我哋 filter out 所有嘅 noise。第三個原因就係2X 嘅路係好逼嘅，但係10X 嘅路呢係好少人會去行。呢一點係好重要嘅，即係好多人都會喺 business 咁樣講，如果你要打敗你嘅對手，你要 become outstanding， 就其實係好 apply 落呢一個 point 度。2X 嘅路咧係好多人行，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如果我要行10倍嘅路，就代表你要做嘅嘢係更加多、更加辛苦，所以冇人係好敢於去追求10X。好多人呢一世人都未必會真係有諗過呢一個概念。有90%嘅人聽到追求10倍就可能已經諗住放棄，因為大家都覺得追求2倍已經夠辛苦嘅時候，咁點解要追求10倍？但係你而家已經知道，其實追求10倍唔係講緊你需要更加辛苦，你需要只不過係諗嘅嘢係唔同，而唔係比你而家需要辛苦10倍。但係即係話，當你用10倍嘅思維去生活嘅時候，其實你已經甩開咗大部分嘅人，唔係因為你做得更多、更快、更加叻，而係因為你做嘅嘢係比人哋唔同，所以你就比人哋 outstanding。outstanding 唔一定要係因為你做嘅嘢更加多，純粹係可以因為係你做嘅嘢，你思維上你諗嘅嘢唔同。所以如果你有一份全職嘅工作，然後你有其他嘢想做嘅話，你可以試下諗下，你做嘅嘢未必係真係要更加多學更加多嘅嘢，唔係用2X 嘅思維去過呢一個生活，而係嘗試一下用10X 嘅思維去過呢一個生活。咁你就會可能發現，其實你生活中做緊嘅好多嘢都未必係直接聯繫到去你嘅目標，直接聯繫到你想做嘅嘢。咁你就可以做少啲嘢去騰出更加多嘅時間，令你個人可以生活上可以 balance 啲，可以有更加多嘅時間去真係享受呢一個生活。第一步去擁有10X 嘅人生就係你試下將你心入面想要嘅一個生活，或者你心入面嘅一個小小嘅夢想寫出嚟，然後你將佢乘10。咁其實又唔一定要乘10，即係其實嗰個意思係即係你要將佢放大，放到好大，望住放大咗嘅一個目標。我覺得寫出嚟係會幫助思考多啲，望住佢，跟住之後你就同自己講，我要達到呢一個10倍嘅目標，我要達到呢一個咁大嘅目標，我要做嘅嘢係啲乜嘢？俾自己啲時間，一開頭未必諗得到，但係坐低望住呢一條問題，諗耐少少，你可能就會個腦開始浮現到一啲唔同嘅答案，比你平時諗出嚟更加唔同嘅答案。留言話俾我知，你有冇開始浮現到一啲方法係比你以前諗嘅方法係唔同，或者有冇一啲嘢你 realize 到其實自己一直做緊一啲可能唔係好幫助得到你嘅目標嘅 activities 嘅一啲 task， 將目標乘10或者 start to 諗一下我哋點樣去達到，其實只係第一步。如果你覺得好 confused 唔知點樣 achieve 嘅話，其實唔緊要，因為我都係需要睇晒成本書，我先至知道實質上係應該要點樣做。本書係有俾到一啲好 practical 同埋好 actionable 嘅 tips， 我哋去講點樣我哋究竟可以 achieve 到10X 嘅生活。但係因為我想 keep 住我每一條片係 bite size 嘅 information， 因為我知道大家如果翻工嘅話，其實未必有太多時間睇幾廿分鐘嘅片，所以下一條片我就會開始同你講嗰個實際嘅系統。但我希望今日呢一條片可以 inspire 到你開始 think differently， 或者可能你已經睇得到有一啲方法係你以前冇 consider 過，而你可能都 realize 到有啲嘢你而家做嘅，但係其實係可以唔需要再做嘅嘢，係咯。咁我希望呢一條片可以俾到少許嘅 inspiration 你哋，然後下一條片我哋就開始講一個實際嘅系統。其實出路一直都喺度，但係我哋需要係用新嘅思維模式去發現佢。咁下集我哋再見，拜拜。